大家好，今日我咧就同大家玩一個叫殭屍遊戲啦。咁我哋就需要3個人嘅，就係2 vs 1。咁嗰個1咧就係殭屍啦。咁佢咧就會企喺一個咧啲床褥搭起嚟，好似跳欄床咁嘅嗰個嘅前面啦。就要防住前面咧唔可以俾我同埋另外一個人去掉到去佢後面嗰個啲床褥嘅上面。咁咧佢就要喺度擋住啦，咁擋住佢咧就唔可以捉過嚟嘅。咁佢擋住咧就唔可以捉過嚟嘅，咁佢咧就唔可以超前嘅。咁我哋咧就要掉過去啦。咁如果佢捉到個 cushion， 佢就可以攞住個 cushion 咧嚟掉去嗰度嗰個人啦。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開始遊戲啦！而家我哋呢度就係好多個 cushion， 仲有被。事不宜遲，我哋一齊開始遊戲啦！好，嗰個就係個殭屍。唔該，殭屍企返喺床褥前面，你要擋住啊！記得。好，開始遊戲。2個人乘2。執 cushion 啊！你要掉啲 cushion 俾我哋喎。掉啲 cushion 俾我哋啊！呢個遊戲實在太好玩啦，同埋好刺激嘅佢個遊戲。好，我哋嚟啦，繼續。遊戲就去到呢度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